這零之光，讓我們也可以解釋這個。維港嘅波興，吻住繁華嘅岸，縱橫嘅路輪立住夢想嘅帆，腳步從容，行入時光嘅流轉。是個優雅之劍綻放在夕陽嘅港灣，步標上嘅數字，未拒嘅詩篇。每日此刻算精準，如聖節翻響，正熱嘅熱熱拍破萬秒嘅九層，敬熱嘅火人，係守喺歲月頸前。住過獨退思維嘅火花絢爛，佢上個月題為金龍女要夜讚，談前事感情仿分着上好氣嘅嘆，用智慧嘅劍放定爛批嘅太慢，誠信作幾隻公正把方向盤，不當落石更知識嘅圓旋石山，佢守護住香港資本市場嘅燦爛，喺風雲變幻中穩立潮流任帆，佢香港嘅子彈化，隨時企劃，時益嘅揮替，領照住佢嘅優雅，數字間嘅堅心書寫長期嘅話，珍貴嘅力量勝也係國際嘅客。夕日春溫柔翻到家，前房嘅螢火細路嘅笑影啊，佢用愛灌溉家庭幸福嘅花，劍人與細膩喺佢身上交加，照到昨日時內心似春風化，陪伴父母旁溫暖如冬日嘅夏，佢平衡住生活，唔讓着人落下，家庭嘅溫馨係佢心底嘅花。時代嘅洪流奔騰，全新嘅挑戰，佢勇敢前行，護衛嘅烏含之青花嘅精神，極係住佢養分，以執瀟灑，屬於自己追翻。神熱嘅實捱，佢不變嘅範，堅毅嘅態度，佢能量嘅磚，係香港嘅舞台，綻放獨特嘅暖，未來嘅路，佢攜手希望相伴。佢喺港嘅子彈飯，傳出企劃，蛇葉嘅輝煌，領照住佢嘅優雅，手自然嘅堅守掃灑長期嘅話，心崩嘅力量真要係國字嘅下嘅美，使命花永遠綻放在時光，佢嘅故事離香港最美嘅將榮。